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要同大家做嘅咧就係沙爹牛肉粉絲煲啊！哇，點解咁舐嚟呢？係因為呢一個餸咧就係我同我太太咧都非常之中意食嘅，尤其而家天氣涼涼地咧，有個鍋咧喺夜晚度擺個台中間一夾扒啖飯，哇正啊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開始做啦！沙爹牛肉粉絲煲咁啊，梗係好重要嘅。除咗個沙爹汁之外，就係個粉絲同埋牛肉啦，係咪？我哋咧就賣晒㗎啦，已經。嗱咁啊咧有少少要介紹嘅。首先講一個粉絲先，呢一個咧喺街市度咧有得賣嘅，叫做馬尾絲。咁啊點解同其他粉絲唔同咧？就因為咧佢好得意嘅喎，佢一做出嚟嗰陣時咧已經係一條真係好似馬嘅尾咁樣啊，就咁長嘅啫。咁我哋咧可以剪咗佢一半，唔剪都得。不過呢個就好方便咧，用嚟做齋啊，或者做啲即係好似我哋今日嘅沙爹牛肉粉絲煲啊嘅長度嘅，就唔同平時我哋嗰啲咧捲埋一齊咁麻煩嘅。OK， 呢一個叫馬尾絲，幾好賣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呢一個牛肉咧，我就揀咗咧喺街市度買㗎啦，新鮮㗎啦。咁呢叫瓷板肉。咁啊瓷板肉咧就係背脊呢一個位啊，嗰一塊咁樣嘅，我以前都介紹過噶啦。咁啊，依個用嚟做沙爹牛肉粉絲煲咧，正啊！好嗱，我哋第一樣要做嘅嘢係乜嘢咧？我哋咧首先咧就要浸咗個粉絲先嘅，揾個兜，好咁啊浸咗水咯噃。跟住牛肉嗱少少味啦，我哋有少少生抽、少少老抽，跟住滴咁多糖，咁啊 OK 噶啦。撈完之後，我會選擇加啲油。好，呢個呢就已經搞掂咯噃。嗱，如果咧你真係好想食到出邊嗰啲沙爹牛肉粉絲煲咁嘅話呢，你可以將個牛肉咧加少少呢一個梳打粉嘅。我就唔會建議嘅，因為呢，你加咗之後呢，係你有嗰種好滑啊，點煮都好腍嘅牛肉。不過嗰個味道呢，就真係梳打粉醃咗牛肉嘅味道咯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就唔會嘅，因為呢個係新鮮牛肉，我反而咧會選擇咧唔會煮佢太耐 ，OK？ 咁究竟點樣煮咧？我哋轉頭就會 show 俾大家睇噶啦 ，OK？ 好，繼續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就要整呢一個沙爹醬咯喎。嗱，其實咧有好多人咧嘅沙爹醬，如果屋企整嘅話咧，就會係咖喱醬啊，加呢一個沙茶醬啊，再加啲乾葱啊、蒜頭啊、薑啊咁，跟住炒埋一碟啊，加啲水啊，煮下佢就咁就 OK 噶啦。唔係話唔得，嗰個咧就係一個非常之簡單同埋方便嘅方法嚟嘅。咁但係我今日咧就多啲咁多嘢啦嚇，咁啊就係自己即係調教下嘅一啲嘢嚟嘅。咁你都可以試下我呢一個方法喎，都真係幾好味㗎嚇。好嗱，咁我哋首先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當然咧就要搞一搞呢一個沙爹汁嘅一個靈魂。個靈魂係乜嘢咧？就係花生啦。嗱喺呢度咧，我哋有一啲碎碎地嘅花生嘅，咁我哋咧就要攪碎佢先。咁我就建議大家咧就係用一啲食物處理器咧去攪碎呢一個花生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就有一啲咧自己剩低咗，就本來用嚟做木瓜沙律嗰啲咁嘅泰國嗰啲蝦仔咧，我就唔想嘥，咁我就用埋呢一個咧用嚟做呢一個沙爹汁嘅。嗱，其實咧我呢一個沙爹汁咧，我係好強烈建議大家咧加一啲乾嘅蝦米啦，或者好似我今日用嗰啲紅蝦仔咁樣嘅，因為咧個味道咧係會香好多嘅嚇。OK， 如果你冇嗰啲紅蝦仔，唔緊要噶，用嗰啲普通嘅蝦米就得噶啦，得唔得？好嚟啦，好搞個花生先。嗱，花生咧我咧就會留翻少少咧，唔倒落去嘅，因為咧我想有一啲咧咁樣滲喺面咧，好似靚仔啲咁樣咯嚇。OK， 好，倒咗呢個落去先。OK。喂，咁揸住唔係辦法嘅喎，揾佢裝住先。OK， 好。正。好啦，花生就打碎咗啦，跟住咧我就會打碎啲蝦啦噃。OK， 搞掂，好啦，哇，好實 ，OK， 好香。
搞掂咗呢兩個咧，我哋就可以搞其他嘢啦。好啦，我哋用呢一個食物處理器咧，搞咗啲乾嘅材料之後咧，我哋就搞嗰啲濕嘅材料啦。濕嘅材料包括乜嘢咧？咁啊有呢一個乾葱啦、蒜頭啦同埋薑嘅。咁我哋咧就輕輕將啲乾葱咧切一切佢啦。部機細一次過就唔好整咁多啦，穩定個兜裝先。好。OK。好，繼續。蒜頭都係啦，擺埋落去啦。正，揾個羹幫下手先。似乎呢個可以打多次喎。啊，頭先唔夠兇狠啊！好，再嚟。OK， 好啲。好，搞掂，繼續。好，而家我就去炒香嗰啲香料先。我已經將呢一個咧鑄鐵鍋咧整熱咗噶啦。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加啲油啦，多少少油啦，因為要炒香啲嘢咧係需要多啲油嘅。好，首先落咗我哋頭先打爛咗嘅蒜蓉、薑同埋乾葱先啦。我哋用中慢火去煮佢啦嚇，要煮佢一陣嘅。跟住落我哋啲蝦啦。咁其實咧，你要煮一陣啊，煮幾耐咧？你煮到咧，你聞到啲蝦味咧出嚟啦，咁啊聞到好香咯喎，咁咧就 OK 噶啦。其實咧，我建議咧，你甚至乎可以將呢一個蝦啊、蒜蓉啊、薑嘅 mixture 咧，再將佢煮得乾身少少 ，OK？ 咁樣咧嗰個味道咧仲更加濃嗰啲添。好啦，已經開始有啲乾身啦噃，我哋咧就要落呢一個五香粉、薑黃粉，再炒一炒佢先，然後再落嗰個花生碎。哇！呢個時候已經係好香啦，撈一撈佢啊！然後咧我就中意落啲豆蔻嘅，再撈一撈佢啦。嗱，你見到你有少少呢啲咁樣嘅黑色咧，唔使擔心噶。一陣咧落一啲水咧，就會將嗰個鍋底咧洗乾淨，嗰啲咧反而係精華嚟噶。OK， 好啦，到最後要炒香嘅一樣嘢咧，就係咖喱醬啦。好香咯噃。好，跟住咧椰奶，然後咧再落啲水嘅。呢個時候咧，你要慢慢攪佢啦，將咧頭先咧嗰啲一嚿嚿嘅香料材料咧整翻散佢，慢慢攪，唔使心急。點解我唔叫大家一次過倒晒啲水落去咧？係因為咧，如果我哋一次過倒晒啲水落去嘅話咧，你就攪嗰陣時，你會可能攪到四圍都係噶啦。我寧願你咧倒部分嘅水落去，然後咧攪翻勻勻佢，攪翻散佢先，然後慢慢先再加落去。咁樣咧，你就會保持個廚房非常之乾淨噶啦。OK， 好，繼續咯喎。咁呢個時候再加翻啲啦。好。跟住我哋要加呢一個椰糖咯喎，好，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要加呢一個花生醬、芝麻醬，最後加一個甜醬油。咁你可能問，喂，嗰啲甜醬油即係嗰啲咩醬油啊？其實咧係嗰啲印尼嘅雜貨鋪咧就有得賣噶啦，嗰啲甜醬油嚇 ，OK 叫Kecapmanis Kecapmanis，OK 甜醬油。好，跟住咧慢慢攪勻呢一個醬汁啦，千祈唔好心急，因為咧我試過自己心急咧，哇就搞到咧周圍都係，哇即係一撇撇一點點啡色，你知啦，一點點啡色真係唔係太好睇噶嘛，係咪？
好啦，咁你攪勻咗之後咧，熄呢一個細火，然後咧就要俾呢一個咧沙爹醬咧，等佢慢慢煮咧，大概15至20分鐘到，千祈唔好用大火，一定要用細火煮嚇。如果你驚佢彈嚟彈去嘅話咧，咁可以冚一冚個蓋，俾少少罅位佢，咁啊唞一唞氣 ，OK。咁咧15至20分鐘到啦，千祈唔好大火嚇 ，OK。咁啊 OK 嘅咯，個醬汁搞掂嘅咯噃。好啦，煮好啦喎，香噴噴啊！搞一搞佢先，跟住咧你要試下味喎。如果係唔夠鹹嘅話咧，你就要加翻啲鹽啦。咁which is咧，我就覺得唔係太夠鹹嘅。再撈一撈，再試下，啱啦。好啦，呢一個時候咧有少少棘手啦，就要快少少咯喎。我哋咧就要將個火咧較翻大啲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要將個粉絲嘅水咧倒走咗佢先。我哋慢慢將啲粉絲咧放落去啊，浸軟咗嘅粉絲。OK， 呢度都好多下噶啦。然後揾個筷子咧，攪一攪佢。好，跟住即刻咧就放你啲牛肉落去咯喎。當然係揼散啲啦。好，整散佢先。咁你啲汁咧就已經係滾緊噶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將咧呢一個牛肉咧整一整喺入邊先。係啦。好，然後冚蓋。冚蓋咧就等佢咧煮大概1至到2分鐘啦嚇，咁你自己咧就要留意下啦嚇，千祈咧就唔好整燶佢。我哋咧就用呢個熱力咧煮熟呢一個牛肉 ，OK， 好快得噶啦，話咁快就過咗2分鐘，開嚟見人，哇，正啦，熄火，炒鬆下佢，哇，正啊，跟住。再揼我哋頭先咧剩翻少少花生碎落去咧，咁啊得噶啦。搞掂，正啊！好，咁就搞掂咗呢一個沙爹牛肉粉絲煲啦，即刻試下先。哦，好正啊！真係好食。假如你係唔想咁快整咗呢一個牛肉同粉絲落去嘅話咧，你可以煮完嗰個汁之後咧，熄火攤凍佢入樽，放喺雪櫃，咁啊等你自己中意嗰陣時咧，就可以攞出嚟啦。譬如話朝早啊，整個沙爹牛麵自己嘆下嚇，或者晏晝嚇，撈一個沙爹撈公，哇，或者咧沙爹牛肉飯都得㗎喎。諗你都開心啊 ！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多謝你先，係咁食嘢 ，yummy，